喺澳門呢一片中西文化交融嘅土地上面，有一種舞蹈，佢承載住葡萄牙嘅鄉村記憶，亦都見證咗本地社群嘅歡樂同埋凝聚。我哋將會跟隨舞者嘅腳步，探索葡萄牙土風舞嘅獨特韻律。喺歡快嘅音樂聲入面，鮮豔嘅裙擺畫出圓弧。呢一度係身在澳門葡萄牙土風舞蹈協會嘅日常練習。佢哋所跳嘅並唔係專門為舞台而生嘅表演，而係根植於節日、慶典同埋社區生活嘅文化印記。其實葡萄牙土風舞嘅特點就係因為佢哋係一種民間嘅舞蹈，所以喺葡國全部嘅舞步都會唔一樣嘅。咁我哋選擇咗北部嘅，因為第一北部嘅服裝佢比較鮮豔啲紅色，咁就好啱澳門啦。嗰個啲喜慶節日啊，咁我哋去着係吸引啲嘅。土風舞嚟到港澳地方，佢先至變成一個表演嘅節目。但係如果喺葡國，佢哋我收成啦，咁佢哋就會聚埋一齊去跳舞，或者漁民嗰啲舞嗰啲就係話回獲翻啦。咁佢哋又係一 team 一 team 人，所以呢個葡萄牙其實有好多隊唔同嘅土風舞嘅。要保持呢一份活潑嘅傳統生生不息，並唔係易事。協會喺傳承嘅路上，又面對住乜嘢挑戰呢？我哋有分會員同埋舞者咁，定時定候翻嚟嘅咧，例如有30人度。咁如果真係要聚集嗰陣時咧，50-60人都會有嘅。我哋傳承，我哋又好，葡萄牙嗰邊都好咧，係開始有點困難嘅，可能未夠其他舞步咁吸引，或者有比賽，咁就變到你去吸引人去跳咧。除非你真係好中意，咁你先至會參與。因為我哋土風舞係一定要係一男一女去跳嘅，你根本上你會見到一女同女都會跳，但因為冇辦法之中，你揾唔到男仔去跳。咁我哋都有面對過嘅時，翻葡萄牙嗰邊，佢哋有時都會話啊，點解唔係一男一女跳嘅？咁望一望，咦，你哋都好似係喎。佢哋仲要係大人同小朋友一齊跳。咁呢個我就話我哋而家點樣去將好傳統、好苛刻嘅條件跟足得嚟，就要輕強啲。葡萄牙如果你係參加個舞蹈團，你去表演嘅，你唔可以有膠甲啊、有顏色啊、化妝嗰啲。現時嘅女士們嗰啲手指甲好緊要噶嘛，即係呢啲我哋可以豁免咗，唔俾你就好難去揾傳承人噶啦。我跳咗土風舞大概有10年啦，其實就係因為我大學同學佢就有跳開，咁就問佢可唔可以帶埋我一齊玩啊？咁我哋就一齊嚟玩咗，咁就開始咗我嘅土風舞之旅啦。葡萄牙土風舞佢哋音樂咧，其實就好特別嘅，每個地區有唔同嘅服飾啦，飾物都有好多唔同啦。土風舞多數都係團體嘅活動啦，咁我就比較中意嘅。土風舞嘅魅力唔係單止喺動感嘅節奏，服飾嘅每一處細節，舞步嘅每一個轉身，都蘊含住豐富文化。樂器咧，其實最主要手風琴啦，一個舞蹈團裏面咧就通常會有大概3到4個嘅，咁亦都有我哋 bandolin 啦、葡國鼓啦。比較特別嘅樂器就係我哋嘅松果，其實都係一個樂器嚟嘅，佢就靠刮刮去呈現一個聲音啦。咁呢啲就係好天然嘅，其實我哋會喺山上面執到嘅一個樂器。咁另外經常會用到一個樂器，佢叫 ragu， 咁就亦都係靠一個敲擊嚟發生音響嘅，比較特別嘅，佢就做咗一個葡國雞嘅造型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亦都係同一個 ragu 嚟嘅，咁只不過佢個造型就比較樸素啲。咁我哋嘅舞者咧，其實咧有時都會化身成為音樂人咧，咁啊去協助個表演啦。我哋台上面嘅服裝啦，大部分其實都會係北部嘅，因為佢哋凍，咁就我哋會用羊毛啦，會有真絲噶啦。每一套服裝訂製嗰陣時，其實佢同我哋織嘅，佢哋用咗個色彩係好豐富嘅，因為佢哋會用好多撞色嘅顏色去做嗰套服裝。
好似我哋而家呢一套綠色咁啦，佢同我哋其餘地方有少少區別嘅。我哋其他地方係紅色，曾經佢哋需要歡迎一位重要人物，所以佢哋就轉咗顏色。咁如果好似我哋平時咁樣呢，後生嘅人就會着紅色。咁如果佢哋年紀大啲，我哋就會着黑色。大部分我哋嘅花紋啦，以前呢其實就係只係做幾何圖形嘅。隨住時代嘅轉變呢，我哋就加入花卉嘅圖案啦。譬如我哋見到我哋背心後面啊，呢啲所有呢，其實都係會做翻一啲花卉嘅圖案啦，會做翻呢個刺繡啦。大家開始其實都會根據翻某一個地區佢嘅村莊，可能佢需要某個 pattern 嘅，咁佢哋就會咁樣做咯。咁另外一啲村莊，我要同你有區別嘅，咁我又會發展另外一個圖案咯。我哋一套衫講緊係4kg，就係因為我哋全套衫都係羊毛嚟嘅。始終一套衫其實得嚟不易，而家做嘅人其實已經越嚟越少，有啲可能其實講緊一世人只有一套衫會做。翻葡國我見佢有一個孫女拎住嫲嫲嗰個圍裙，就叫人你幫我修補佢啦，我下次表演我想用。雖然佢係好舊，但係佢會話到俾你聽，呢個係嚟自我家族嘅。文化嘅相互包容同埋借鑑，令到社會嘅進步充滿咗溫度同埋生命力。下一次翻嚟，舞者將會分享土風舞嘅基本舞步、過往演出經驗。文化嘅包容唔單止可以體現喺書本、電影、建築，同時可以體現喺動人嘅舞步。呢啲流傳落嚟嘅動作，蘊含住斯文嘅生活智慧同埋情感。就等舞者為我哋解讀舞步入面嘅故事啦。葡萄牙土風舞，祝大家新嘅一年，歌如龍轉，花開富貴。因為葡萄牙土風舞咧都係以豐收為主，咁所以我哋動作方面咧會有一啲農民平時喺農地度所做嘅動作啦。咁例如我哋有澆澆水嘅腳啦，咁我哋隻腳就會模仿翻農民踢水嘅動作啦。仲有就係會有一個摘提子嘅動作啦。葡萄牙比較多葡萄，就會有一個摘葡萄嘅動作嘅。有一個動作咧，就係葡萄牙其中有一隻舞，我哋叫馬秧啦。咁呢一隻舞咧，就係平時小朋友亦都會舉起雙手一齊跳嘅舞嘅。好多舞步咧，如果我哋推廣，我哋一定係要用翻係傳統嘅音樂、傳統嘅舞步、服裝去嘅。咁我哋亦都有試過，就係話自己做咗一隻土風舞嘅 beat 國語版嘅。編寫好似叫做美食天堂嘅，咁我哋就用咗呢個去跳咗一隻。通常我哋成日都叫佢做豬扒包，因為佢入邊有個 term 係講緊介紹澳門嘅美食嘅。咁但係隻編舞就係話我哋啲舞蹈員全班一齊去自己去編。內地表演推廣嗰陣時，呢一隻舞係必定會向嗰個 show 度會出現。傳統舞蹈需要新鮮血液嘅注入，喺流行文化當道嘅今日，係乜嘢吸引住年輕一代穿上傳統服飾，跳起土風舞呢？葡萄土風舞咧，我喐嗰陣時咧，好似好輕鬆咁，係好似講嘢咁，係講唔同嘅故事。如果我會同我啲朋友推廣葡萄土風舞嘅咧，我會首先同佢哋介紹我自己嘅協會啦，就係身在澳門嘅。跟住我會俾佢哋睇社交媒體，就教佢哋啲 basic steps 啦。我覺得我哋可以喺社交媒體上面 po 我哋表演嘅相片啊，或者影片，所以可以令到其他人認識我哋多啲。年輕一代嘅選擇同埋創意，為傳統注入新活力，而呢一份活力嘅延續，離唔開前輩舞者嘅引領同埋寶貴經驗嘅分享。跳土風舞舞台經驗其實最緊要唔好驚，
開心。其實我哋土風舞嘅鍾意就係快樂啦、慶祝啦，咁所以如果我哋就算喺舞台上面，跳錯喎，你個樣唔好話俾人聽話，我跳錯，繼續笑跳咁就得㗎啦。每一次嘅難忘演出，唔少得台下經年累月嘅磨合同埋信任。舞台上面嘅默契同埋風采，源自於對舞蹈嘅熱愛同堅持。有兩個比較大型嘅表演係嘅，澳門回歸10週年、20週年同埋25週年，呢3個表演都有份參加係啫。咁另外咧就仲有係喺上海嘅上海世博會，咁我哋心在澳門咧，亦都每個月上去表演，連續去咗6個月係啫。當我哋去到其他地方，咁佢哋都知我哋跳土風舞，佢哋好開心，揮手啦、握手啦咁樣，令到自己都好澎湃嘅。當嗰時嘅心情係嘅。土風舞多數表演當其時咧就係一男一女，咁我哋就冇一個固定嘅 partner 嘅，咁其實就話好隨意，今日係你，聽日係另外一個咁樣。有一樣嘢大家都要去做到嘅，不論男同女，我哋都會係眼神嘅接觸。咁當你有眼神接觸嗰陣時咧，好自然，咁兩個人默契咧就會走咗出嚟嘅啦，係嘅。咁望住開心唔開心，或者有啲擔憂嘅，咁佢都會 feel 到，做到嗰個 show 嗰陣時咧，好自然兩個人就變為一 pair 咁去跳緊嘅啦，係啫。同一隻舞有可能6 pair、7 pair 咁樣樣，其實大家都係做同一個動作嗰陣時咧，其實就係好融匯咗，係好整齊嘅啦，係嘅。葡土風舞帶俾我好多嘢，例如我唔係淨係可以喺澳門表演啦，我都有試過喺出面表演，可以令我探索呢個世界更多。除咗日常練習同埋創作，心在澳門葡萄牙土風舞蹈協會更加會積極走入社區同埋校園，令到土風舞嘅旋律成為推廣澳門世遺形象嘅一個動感音符。我哋近呢幾年多咗去學校度去推廣嘅，你淨係識跳呢隻舞，你唔知個歷史呢，好容易就會偏差咗佢噶啦。因為我哋有個責任就係話將原汁原味補好出嚟先，但係又嗰個原汁原味又唔可以太過悶。我哋有一 team 人專去學校，咁就先俾歷史，跟住後介紹啲服裝。小朋友見到彩色好靚，或者揾啲手工仔俾佢哋去做呢，佢哋都有興趣。總之帶動到佢哋對呢個文化吸引咗佢之後，你再同佢去跳一隻好輕鬆、好容易去跳嘅舞，入咗去佢哋嗰個心或者個腦度，已經呢隻舞我知道係咩嚟嘅。如果咪就咁靠去得睇表演，你係只係睇一個表演嘅啫，咁唔識得嗰個歷史同個文化。我哋成立咗都成20年㗎啦。如果我哋又開始零，冇老師冇食，我哋都可以做到聚集咗一班人，唔理個天氣係乜嘢，或者哪怕就算係 Covid， 我哋都喺唔同嘅地方，我哋都會練到，唔會有放棄呢個念頭嘅。我好彩就係話，我有一集係同佢一齊去發呢個夢，咁呢個夢其實係唔需要話醒與唔醒嘅，係成功咗㗎啦。至今我哋應該都係唔會有咩放棄嘅念頭㗎，係一個同食飯一樣嘅必會做嘅嘢咯。葡萄牙土風舞就似一座流動嘅橋樑，連接住過去同埋現在，亦都聯繫住舞者同埋社區之間嘅情感。佢唔單止係一種舞蹈，更加係一種生活嘅歡慶，一種文化嘅傳承。傳承就喺每一次嘅旋轉同埋踏步之間。再一次掌聲送給心在澳門葡萄牙土風舞蹈協會。本集節目內容喺網上同步播出，可以上澳廣視網站tdm.com.mo 收睇節目。